就有啲生意嘅，係啦，做咗啲生意啦，咁入到嚟咧，呢個概覽就係實時嘅情況啦。咁你見到餐廳而家做緊咩生意啊？幾多錢啊？賣緊啲乜嘢嘅咁OK，係啦，概覽就係實時。咁你可以嚟呢度報表嘅位置啦。咁呢度咧 total 32份嘅報表，係啦，冇興趣諗住同你高呼晒所有嘢，自己慢慢睇啦。介紹最重要嘅一份俾你，第一份呢度銷售嘅總額，銷售總額咧其實咧就係一日嘅數，逐日嘅 breakdown 數嚟嘅。譬如1號啊、2號啊、3號啊咁樣啦，你可以走過嚟呢度咧就揀你嘅 day range， 你可以自定都得嘅。譬如話揀今個月啦，咁就1號到12號啦，得唔得？咁提交啦，提交咗之後呢度咧就會碌咗落去，呢度就逐日嘅數嘅 breakdown 啦。咁咧你可以嚟呢度有3點嘅位置咧睇你要睇嘅嘢，你可以自己 filter 嘅，好冇？咁咧我咧就唔中意睇圖畫啦，記住碌翻上去呢度可以全部咧32份嘅報告都可以 export 做 Excel 嘅，咁所以咧全部右上角嘅位置啦，你可以 download 份 file 落嚟睇啦。當你開咗呢個 file 之後，咁你就見到咧呢度逐日啊，星期4啊、5啊、6啊咁樣逐日拉落嚟睇啦。咁樣做幾多錢啊？你啲送貨咩附加費啊、服務費折扣啊、退款啦，咁各樣性嘅預訂有幾多個預訂錢啦，各樣性全部都可以喺度呢度睇晒㗎啦，得唔得？係啦，現金幾多？係啦 ，KPay Visa、KPay Master、Kingling Card 啦，逐個 item 逐日去睇數，就係第一份嘅報告。OK 嘛？咁呢份報告全部都係關於數字上面嘅嘢咯，係啦，好冇？數字。咁然後第二份報告呢度有份營業報告啦，即係頭先嗰條好長條流水帶啦咁樣。咁你記住，如果你逐日睇嘅咧，就喺呢度睇時段呢度。咁你見到嘛？5月12號開始，5月12號結束。咁正常咯，係啦，因為你唔會做到 overnight 㗎嘛。你見到咧，4月23號開始，4月27號先結束，咁咪即係中間冇去做清機咯。咁咪4日嘅數就會撈埋一齊，一條報告出嚟，得唔得？咁 OK。咁如果真係咁唔好彩咧，唯有自定義自己去 sort 翻你自己嘅日子，一日睇啦，唔得。否則你如果揀一個範圍嘅，就係一個 total 數啦。即係一個月入邊成個月嘅大數啦，咁樣咁譬如可能咧，我都係揀翻今個月咁樣計啦，我就提交啦。提交咗之後，你又係呢條流水帶啦，我都係唔中意睇圖畫嘅，又係右上角就睇 Excel 啦。點解成日都要睇 Excel 咧？咁其實睇 Excel 咧先至會有一個詳細嘅 breakdown 咧，去話翻俾你聽你盤生意做緊啲乜嘢嘅。咁咧你就會爆咗出嚟呢條流水帶啦，咁啊正常啦，做咗幾錢啊，咩服務費啊，嗰條冧心數，全部 total 數係幾多咯？係咪？你見到第2版呢個嘅位置，第2頁 page 2嘅位置，呢度咧就係by你嘅 category 咧，去睇翻你賣咗幾多嘢啦。係啦，呢個 cat 拿破崙蛋糕賣咗2個，幾多錢？朱古力脆脆幾多個幾錢咁樣？樓下呢度咧就係逐個全部嘅 breakdown 數啦。係啦，OK，咁成個 product mix 咧，你都可以喺呢一個營業報告嗰度可以睇到晒㗎啦。係啦，咁呢個第3版咧就淨係睇數量咯，係啊，淨係睇個數量嘅啫，冇錢嘅。第2版就係個數量加錢，係啦咁樣。第3版就譬如呢個食物同埋嘢食嘅比例啦，你見到你個sales 嘅比例啦，個 ratio 係幾多？有冇做過啲咩優惠啊？係啦，個付款方式係啲乜嘢啊？咁樣咁所以咧，頭第1同埋第2份嘅呢份營業報告咧，就教你睇晒你成個嘅生意係點㗎啦。OK，可以嘛？咁啊，如果你有時間，你就可以再睇其他啦。當然咁，因為呢度咧仲有好多嘅報告，預訂報告，你就係哇咁，我想睇下今個月幾時至幾時嘅嘢，咁我預訂去到今個月嘅預訂係點咧？或者幾時至幾時嘅預訂入去到點咧？咁你就可以喺度睇呢個預訂報告咯，好冇？佢會唔會排時間㗎？個預訂排時間，即係我哋咪入咗時間，即係幾點拎嘅，佢會唔會自動排翻個時間出嚟？佢會計呢個訂單嘅時間咯。即係我入去俾錢嘅時間，係啦，定係佢取貨時間？係啦。攞取貨時間，即係
唔係訂嘅時間，入嗰個時間入幾時訂？但係如果我啲蛋糕係預訂啦，即係可能我想睇6月7號嗰日嘅預訂嘅訂單，佢會唔會咁樣篩到出嚟？即係取貨嗰個時間，意思係。因為師傅其實佢哋個 part 就係睇，即係我嗰日要做啲咩 order 啊嘛。咁因為佢係預訂訂單，咁就係有冇得係睇拜佢嗰個取貨取貨時間去睇啲單嘅。如果唔係，其實佢係睇唔到嗰一日係有啲咩單做。我只可以靠嗰張固體嗰張嘢。而嗰張固體，係咯如果佢你嗰張固體嗰張嘢一唔見咗就或者冇咗張單。如果佢冇編出嚟，咁我哋就會出。係啊，就會漏咗呢張單。但係個 iPad 嗰度，你應該可以睇到呢個預訂嘅 record 㗎嘛，係咪？今日之後嘅 record 㗎嘛。因為佢哋入邊冇 iPad，哦，呢部 pad 只係我哋出邊，定係我哋可唔可以譬如同一個 account 我幾個 device log in 咁樣？可以啊，只可以係啦，一個 device 一個 license。呢個冇㗎喎，呢個都係你幾時接訂㗎喎，就唔係你幾時取貨喎。即係 even 到會嗰邊都係咁樣。係啊，到會就係預訂啦。等我 call 個 report 出嚟睇先。因為咁樣變咗我哋睇單就好難。我試一張先啊！我試幾張㗎啦。冇咗張黑 copy 就即係係啊。你唔可以唔見啊！係啊，漏嘅機會率。你知你哋嗰時講到㗎。係啊，以前我哋好多個個都冇塊板，出一聲又唔見。係啊，見到張正單。預訂個時間咪就係取貨嘅時間。取貨嘅時間咯。喂，預訂嘅時間就係取貨嘅時間咯。我哋今日訂15號或者16號嘅嘢嘛，哦。 3日後嘛。所以呢個嘅時間，即係其實係呢個幾時訂？呢個幾時攞？哦，即係佢而家就係根據預訂時間呢一行去到排出嚟嘅。係啊，幾時攞？唔係呢個跟你 place order 嘅時間去排你嘅次序。哦。但係呢一個係幾時攞就係呢一個 column。佢都係順住個時間嘅。唔係啊，跟呢個時間。都係跟落單時間。哦，即係可能佢會有可能呢度係15號，但係呢度係13。16、15、15、16、15咯。哦。但係呢個係俾錢先㗎嘛？嗯。咪呢個即係跟俾錢時間啦。係啦。俾錢時間你要 export 個 Excel 出嚟，我哋自己再排翻啫嘛。我可以 sort 翻淨係一日啫嘛，即係淨係睇一日。好如你 export 呢個 Excel 出嚟，自己再印出嚟俾師傅係咪？但係佢會唔會睇到係有咩落咗咩 item 嗰啲㗎？落咗咩 item？唔會啊。即係我都係要逐張單開翻。係啊，如果你要落咗啲咩 item，你就要 call 翻呢個訂單 number 入去睇㗎啦。你呢個淨係一個 summary，知道你跟住呢度去 filter 翻。即係首先我哋當要揀6月15嗰日，跟住呢度15號嘅單咁樣，你再 set 翻係咪對稱？或者你要 set 如果少咗一張， formula。係啊，你就要揾㗎啦。如果少咗一張就要喺呢一紮單嗰度。係啊係啊。得唔得？係啦，OK。我哋嗰時先會打有個雪櫃黐晒呢度我哋有幾多張咁另外啲銷售報告就係譬如你啲產品邊啲好賣，邊啲唔好賣嘅，咁你可以呢度睇啦。咁又係，譬如今日嘅話，呢度揀翻時間，最好賣嘅就上面㗎啦，一路可以排落去咯。係咁呢一個嘅排序咧就冇，總之跟數量最多嘅喺上面，最少嘅喺下面。同頭先營業報告嗰度咧，我哋就係擺 cat 去睇嘅。係啊，OK，得。跟住頭先有啲同事要打卡嘅，咁我哋喺員工啦，去翻員工，去翻呢個嘅打卡記錄啦，係啦呢度。OK，咁你就見到同事喺度打卡。係啊，咁同時打卡，你見到呢度星期一啦，呢個經理咧就打咗3次卡啦，就冇打卡收工嘅。係啊，咁你可以去調校佢嗰個翻工放工嗰個時間啦。
都會有記錄嘅，咁冇需要咧就 delete 佢咯。咁所以邊啲同事咧係有權限入嚟後台嘅話咧，咁你就要自己 control 一下邊啲同事啦。OK， 可以。咁大致上報告呢度，譬如有啲 void 單嘅報告你都可以睇嘅，呢個審計就係嗰啲 void 單、取消單嘅報告。咁呢啲你就可以睇翻。係啦。OK。咁好，跟住咧我哋咧就去學 set 菜單啦。咁我哋 set 菜單咧，我哋嚟呢度菜單設置。嗱，記住有個概念啦，一套就係 for walk in 嘅，一套就係 for 預訂嘅，兩套得唔得？所以咧，你做一樣嘢一個 product 咧就要做兩次，做一個動作就要做兩次咁解。係啊 OK。咁好啦，我哋嚟 set 菜單嘅時候咧，第一樣嘢要做嘅嘢，記住就係要 set 咗個分類先，分門別類啊嘛，係咪？OK， 咁你見到咧呢度就係你嘅分類啦，係啦，咁呢度啦，件裝蛋糕、麵包、傾拎卡啦，咁你見到呢度件裝蛋糕、麵包、布甸撻，所以咧當你一路碌落去，你見到呢度有個耳仔 colon 啦，係啦，耳仔又係件裝蛋糕，又係麵包，又係布甸撻，就係咁解。OK，好，咁頭先所以咧就話咧，我哋雜項咧喺 walk in 咧就有喎，咁但係喺到會個 page 見唔到喎，係咪？咁我哋咧，所以我哋就會去新增分類啦，啱唔啱？咁我哋咧就去新增，咁我咧就懶我抄翻呢個名先，呢個新增。新增咗之後，你就會見到，咁我哋俾個名佢啦，咁頭先都一樣啦，呢個雜項啦，然後咧記住我哋因為我哋要擺去到會嗰度，所以我就俾個耳仔佢啦，係啊，自己打嘅。俾咗個名，好拉落去。分類咧有一個好特殊嘅features， 有一個好特性嘅，就係咧個分類咧係有時間嘅概念嘅，係啦，夠鐘你就會見到佢，夠鐘佢要收埋佢啦，得唔得？即係譬如可能嗰一版淨係星期一賣嘅咁樣，咁你就可能係星期一嘅黃牌咁樣，咁你就淨係剔星期一呢個概念咯，啱唔啱？或者可能餐廳咁樣計啦，會有早餐噶嘛，會有下午茶噶嘛，係咪？咁你會 set 翻時間咯，得唔得？OK。咁啊，如果咧你呢個嘅雜項咧，基本係全天候都要用噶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咧就咁 set 一個24小時就 OK 啦，可以嗎？好，記住。當你咧，其實咧呢度會話咗俾你聽咧，你有幾多版功課要做嘅，好多時都會遺忘咗呢版功課。嗱，呢個咧係好重要嘅，尤其是喺你呢間餐廳入邊，因為我哋嘅權限，我哋入嚟睇，你見到嘛？呢度咧係冇開着燈嘅，所以好多時咧你就二話不説，哦，我得啦，改名改時間我就儲存啦。咁咧好多時咧就話啊，點解我又成日見唔到啲嘢咧？就因為你做漏咗個功課咯。係啦，當我哋嘅權限。我哋認識下一啲權限先。我哋呢度分兩 part 嘅，其實分兩個部分。呢一個上面嗰部分，我成日講呢個上面咧，即係天上面啊。天上面係咩啊？即係 online 嗰啲嘢咯。係啊，得唔得？咁咧，如果你呢一個，因為如果你想將呢一個部分咧擺去 online 嗰度賣嘅上架，正所謂，咁你就要開咗佢啦。係啊，得唔得？呢個應用程式就係你 online，即係你個網站。係啦，咁你冇理由個雜項擺去個網站嗰度賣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就唔需要開燈嘅，得唔得？係啦，另外其餘呢幾個 features 咧，對於你嚟講你係冇需要噶啦，因為餐廳嗰啲電子屏幕啊，即係麥當勞嗰啲 kiosk 啊，嗰啲你全部都冇賣嘅，所以呢3盞燈咧唔關你事啦。最緊要就係記住要開第一盞燈。OK， 下邊職級權限，我就係講啦 POS 嘅世界先至會分職級噶嘛。係咪？咁餐廳嘅世界先會有職級㗎嘛，咁所以都要開燈咯。因為同事咧打唔到呢版嘢㗎啦，明唔明啊？仲有一個網上嗰度咧，個客人自己可以落單，但係個 POS 嘅世界就落唔到單，係啦，咁啊好搞笑啦，係咪？咁 OK，咁啊搞掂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儲存啦，得唔得？咁啊記住2版功課啦。咁你咧新嘅咧就擺咗去下邊，見到嘛？係啦，咁我想你見到啦，我想排翻下個次序喎。其實我覺得最好賣咧，唔係呢個件裝蛋糕，可能咧係啲過裝蛋糕嘅。你見到呢個有個3間嘅位置手仔，係啦，咁咧其實咧就出現呢個手仔咧，撳晒佢咧向上拉，擺翻啱個位置呢度。
咁咧你見到佢就排咗喺呢度啦，可以嗎？得唔得？OK， 清楚。咁你會問啦，咦點解呢度有一個餐飲品 hidden 咁得意嘅咩嚟㗎？咁樣 hidden 嘅意思其實咧就係餐，我哋頭先學咗單品，學咗套餐，啱唔啱啊？咁啊單品就逐樣嗌咯，套餐咧就係我哋其實咧買咗一個托盤，買咗個 tray， 我叫做買咗個 tray， 然後點啊？我擺啲單品上去，成個 tray 咁樣賣，咁我就為之一個套餐。咁所以 hidden 咧其實就係餐入邊嘅嗰個單品，餐入邊嘅嗰個單品。咁我哋就叫做 hidden， 因為我哋要買咗個 tray 先至可以撳到下入邊嘅餡。咁我哋就叫 hidden 啦，有冇問題先？咁佢呢度入邊係擺翻逐個 item 定係佢你可以一碌個拉過？逐個 item， 呢個分類嚟㗎嘛，係咪？飲品一類，餐飲品一類。你話咁得意嘅飲品，我都係飲美式咖啡啦，同埋美式凍美式啦。咁原裝單買一杯嘅，咁咪叫飲品啦。咁餐飲品其實都係嗰杯咖啡嚟嘅啫喎，係咪先？咁點解要分兩類呢？你知唔見到呢度係餐飲品，然後呢度係有一個飲品啊？係啦，點解要分兩版呢？都係嗰杯咖啡嚟嘅啫喎，但係咩啊？餐嘅飲品同原裝嗰個飲品嘅價錢係咪唔同咗啊？係咪啊？咁嗰個飲品原價單點一杯美式咖啡可能20蚊嘅，但係餐嘅熱咖啡咧係0蚊嘅喎。啱唔啱先？如果我將每一個餐都係套翻嗰杯嘅熱咖啡上去，我咪每一個餐都要改咯。但係如果我將每一個餐我都係將成板紙套落去個餐下邊，我改一次，即係日後可能你熱飲咧，我要加2蚊啦，凍飲要加5蚊啦，咁樣我改一次咧，全部餐已經改晒啦，我就唔需要逐杯嘢飲套落去改價錢啦，明唔明？所以點解會特登開一版叫餐飲品就係咁解，清晰啊？OK， 係啦，慢慢學，咁陣間你會了解多少少㗎啦。我哋學咗分類先，得我即係寫咗版紙出嚟先，係啦，有版紙之後我哋就有商品啦，見唔見到？係啦，呢度咧入邊咧就係你嘅世界啦，你要見到好多你嘅產品啦。我呢度咧就分翻顯示所有先，顯示所有你就會撈晒你入邊有嘅嘢喺度啦。而家咧就呢個產品。你個單品嚟嘅，見唔見到啊？係咪一個單品？我就放咗落去件裝蛋糕嗰度嘅。咁如果有需要呢個見到價錢啦，43蚊，唔啱嘅咪收過去咯，係咪？OK， 你見到有 copy 同埋有垃圾桶，垃圾桶即係錯啦，永久消失喺你個系統嗰度嘅，咁你 delete 佢啦。咁有陣時咧，我好少咧係會用 delete 呢個產品嘅。點解咧？因為咧，今日唔用啫，咁可能遲啲會有用㗎嘛，係咪？咁我咧習慣咧，我會將呢個產品。其實咧，佢都會有一個生效日期嘅，見唔見到？呢度就由4月21號開始生效，直到永久。咁我想暫時消失佢咯，咁我咪 set 一個今日都5月12號咯，咁我咪 set 4月30號咯。我留住喺個系統度先，我唔想 delete 佢。過咗期，咁我因為淨係得4月21到4月3號生效嘅啫嘛，咁所以喺 iPad 咪見唔到咯。係咪？得唔得？但係個系統入邊仍然存在咁解。OK 嘛？好，咁啦，如果有一天咧，我而家咧就已經 set 好晒你啲單品喺度啦。咁如果可能我咧新出一個新嘅件裝蛋糕，咁要點樣做咧？你會見到咧呢度咧會有新增單品同埋新增套餐，見唔見到？OK， 咁咧我從來咧都唔會用呢個新增單品嘅。點解咧？因為如果當你新增單品嘅時候咧，你見到一開出嚟咧，已經有3版大嘅功課，全部係 empty 嘅，你見到嘛？全部冚唪唥嘢都冇填嘅，咁你就要做3版功課。係啦，我咧聰明人咧就做聰明事，係啦 ，copy and paste， 香港人最叻㗎啦，抄有乜嘢就揾你相類似嘅嘢去抄，得唔得？我新增一個新嘅件裝蛋糕。咁我係點啊？首先 filter 咗呢個分類出嚟先，我淨係睇件裝蛋糕呢度先，得唔得？你就見到你嘅件裝蛋糕 show 晒出嚟啦。OK？咁你咪揾你相類似嘅嘢去抄咯，係咪？
開心果蛋糕，我咪揾翻我開心果蛋糕，或者拿破崙蛋糕，我就會揾翻我嘅拿破崙蛋糕去抄，迷你就抄迷你噶嘛，啱唔啱啊？咁啦，我只係咧需要咧喺呢度 copy 佢，係啦，你見到呢個蛋糕，呢個係個巴斯克蛋糕嚟嘅切件嘅咁樣，咁我明明係想新增一個拿破崙蛋糕，但係我死都要揾個巴斯克蛋糕抄嘅，咁真係聰明絕頂都爆，係嘛？咁樣咁我都唔阻止你嘅 ，OK， 咁你只不過要改嘅嘢係好多咁解啫嘛，咁我 delete 佢啦嚇，咁我新增一個拿破崙咧，呢啲係嘛，全部要改過晒，點解要咁樣做咧？係嘛？咁你3721啦，總之我自己咧就改，譬如我呢個啦，我就俾個新嘅名佢啦，我老作一個啫咁樣。中英文名都需要改嘅，因為咧網上咧都要睇到呢個名嘅，係啦 ，OK。然後你見到我哋頭先就係講一啲嘅描述啦，就係喺呢度啦，因為網上面你想介紹下個蛋糕係有啲咩材料嘅，你可以喺度打啦，好冇？然之後簡稱冇用㗎啦，你哋呢度餐廳唔需要簡稱嘅。係啦，擺喺呢個類別，你見到嘛？全部嘢係幫你填好晒嘅。呢啲係咩意思呢？即係話你嗰筆數、嗰筆生意撥落去邊一個部分？如果你係新增，頭先我哋第一版呢度係有個新增單品㗎嘛，冚唪唥呢都係冇幫你填嘅。咁你就 set 到你成盤生意咧就錯晒㗎啦，基本上。咁我揾嘢去抄嘅話呢，我就唔需要啦。呢啲已經填好晒啦，得唔得？咁如果我係一個全新嘅 category，我就要由頭自己填。問得好，係啦。如果我頭先已經新增咗一個新嘅 category，譬如我賣月餅啦，我而家開始賣月餅。咁我冇月餅嘅喎，我從來冇月餅喺度出現過嘅喎，係咪？咁你呢？係咪都係要去新增呢？我自己會覺得就係你冇月餅啫，去揾類似月餅嘅嘢去抄都得啩。咁你冇理由我係賣月餅嘅，我揾咗支凍美式咖啡去抄啩，係咪？咁你揾你相類似嘅咯。會唔會月餅？可能你會有月餅，咁你賣個裝月餅啦，定係盒裝月餅啦？咁你會唔會而家已經有個裝嘅，可能係曲奇餅？同埋或者杯子蛋糕，或者可能係你盒裝已經有禮盒嘅咧，係咪？咁揾相類似嘅嘢抄咯，抄都唔係一模一樣噶嘛，係咪？得唔得？咁所以咧，我自己咧都會建議咧單品咧係 copy and paste。然後你問得好好，當我改咗個名之後，你咪我只不過咧係去 scan 入邊嘅內容啫嘛。係嘛？我睇出嚟，我可能個類別我唔係想放喺做件裝蛋糕啦，我再改啫嘛。啱唔啱啊？係咪啊？我有嘢喺度，如果我有填好晒啲嘢，我覺得唔啱，你會alert到我去改。但係如果你全部新增嘅話咧，你係全部空白一片咧，你唔會alert到邊啲嘢你要填，係嘛？明唔明白啊？咁個方法咧，即係聰明啲去做嘢咯，係啦。咁我越教得你聰明咧，我就越照顧得你少，你就越問得少問題，係啦。咁我就永遠都係做呢個方法。咁呢個啦 ，OK。然之後落到去，你見到呢度都冇問題啦，只不過咧係需要改價錢啫。你見到咧，我新增一個產品，我淨係改咗個名同埋個價錢，完成㗎啦，已經你就可以儲存㗎啦，係啦。嗱咁呢啲做咩啊？都可以學多少少嘢嘅。呢個其他資料係講緊咧，我有冇去印單？我抄㗎嘛啲嘢，咁你原先嗰個拿破崙有印嘅，而家呢個就會有印㗎啦。我原先個禮盒係有印嘅，呢個就會有印㗎啦，係嘛？咁所以我都唔需要整。你見到下邊又係記唔記得呢粒燈係做咩㗎？呢粒燈就係話放上網買嘛。頭先你記唔記得問我問題啊？就係話，咦，我想有啲產品係鋪頭賣，網上面唔賣嘅，係咪啊？等於我頭先係咪開咗個閘行啊？我有冇開呢粒燈㗎？冇啊，係啊，啱唔啱啊？相反地，我而家擺咗上網賣，他日我想落架，第一時間熄咗佢，咪就已經落架咯。係啦，明唔明白？所以呢粒燈咧就係控制你個產品有冇放到上去個網嗰度賣。O 唔 OK？咁得，你見到全部係咪啊？幫你開着晒啲燈，根本你都唔需要做任何嘢啦，係咪？好，咁學多少少，最後呢一個我哋叫改碼。咩叫改碼咧？改碼就係話咧，你個菜式入邊有冇啲咩變化，我哋就叫改碼。
喺我哋依家蛋糕鋪入邊好多好多改碼，多到不得了。你而家點解啊？譬如我哋頭先學咗 croissant 咧，我哋有3個味嘅，原味、牛油味同埋唔記得咩味，係啦咁樣。唔係嗰個 croissant 嘅變化就係改碼咯，係咪？得唔得？咁 OK。好，係啦，OK 客 call 得，有得佢得。攞個電話。